嗰位朋友啊，請咗個陰牌翻嚟咁樣，都係佛牌咁樣啦。咁咧嗰輪咧就即刻即係有啲嘢翻下，有啲工作機會翻咗咁樣。如果係真係可以恒久嘅，而能夠改，冇話改變啦，改善我生活，今日我已經呢度係應該係個佛壇嘢咯。佢會砌啲機會出嚟嘅，但係呢個機會同機緣咧，可以話俾你聽係一瞬即逝嘅啫。今日就有我阿奕啦，係我係阿 Blue。係咁當然有林師傅啦。咁我哋今日想講嘅題目係乜嘢呢？因為見到林師傅咧好緊張，想問你一啲關於命嘅嘢啦。但我又有啲咧古靈精怪嘢想問下你喎。因為咧身邊咧好多人咧都話，即係關於譬如啊呢排運滯啊條命好似啊呢排唔係咁好喎，又想帶啲可能佛牌啊或者咩養啲人養下鬼仔啊咁樣嚟提升自己啊，究竟係咪有用嘅咧？其實？如果你問我真正答案嘅話咧，真係敬鬼神而遠之嘅 OK。但係我冇牽涉過呢啲咧，係有嘅，係絕對有。因為始終我都經過個白紙嗰個階段。咁嗰陣時我學神功嗰時，最明顯接觸咧，我個師兄弟對呢啲好敏感嘅，係真係好敏感嘅。嗰陣時好少人帶佛牌嘅，咁佢係其中一個咧，就係佢敏感度係點咧？佢唔使知你有冇帶佛牌。係。只要你帶咗嘅話，佢同你食嗰餐飯又或者長時間啲接觸咧，佢哋就會生眼挑針嘅。哇！即係佢同嗰個人食咗飯，係即係大家坐埋，譬如食飯啦、飲茶，係啦，佢第二日就會生眼挑針㗎啦。咁佢去泰國咪好唔得閒？嗱，佢冇去泰國。你確定佢唔係睇錯嘢？唔係，佢冇夾嘢㗎佢，絕對唔係，因為嗰陣時嗰班兄弟咧係好誠心嘅。好誠心嘅 OK，正經咁啊，哇！正經到直情係佢哋嗰陣時，淨當自己真係修道咁嘅 OK，真嘅，淨係又守齋又成嘅 OK，咁所以亦都絕對唔會講大話啦。咁同埋你冇得講大話噶嘛，每次都生眼挑針，明唔明 OK？咁呢一個令到我覺得以為冇得唔信，呢樣嘢一定存在嘅 OK。好啦，咁喺我期間所謂接觸神功嗰陣時，有冇接觸過佛牌咧？有嘅。但係嗰陣時唔係咁多人會信嘅。嗱，嗰陣時我真正接觸嘅咧就係有兩樣嘢，唔使睇風水，唔使求神拜佛嘅。但係呢樣嘢偏偏就專會做呢啲嘅。嗱，第一就係做小姐，就係嗰陣時喺我冇記錯，好似叫杜老誌啊，灣仔間杜老誌啊。夜總會係杜老誌，喺嗰度做小姐 OK。嗱，嗰班人係全部好 Q 口。當時我識佢嗰陣時咧，佢已經揸緊啲五系嘅寶馬開篷嘅 OK，係有錢嘅 OK。明白。咁啊嗱，佢哋有佛牌嘅 OK，但係嗰班人嚟嘅。講真嘅，你靚同唔靚嘅啫，大佬 OK。咁使乜去求神拜佛啦？係咪？係喎，但係一個百貨應百客喎，啲豬扒咁多突然間爆鐘㗎喎。即係都要有人緣㗎嘛，即係好似啲演員講下命中率高啲啲啫。OK。嗱，如果俾你揀塊面，你揀古天樂定揀八兩金 OK。嗱，呢個講晒，你唔會揀八兩金㗎啦。百貨中百客。可能佢帶咗佛牌之後被揀係嘛？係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哋會係當自己偏門，咁真係嗰陣時係真係好少人去接觸呢啲嘅。嗱，佢嗰個年代係似邊個年代咧？就係謝霆鋒阿媽就係擺四面佛，就嗰陣時好興嘅。但係你做親你去親就係差唔多話俾佢聽，你撈偏門㗎啦 OK。咁所以先會接觸嘅。正常家庭嘅正常人係唔會接觸嘅 OK。好啦，咁啊第二咧就係賭啊。賭業睇風水多餘嘅 OK，我成日都話去到街市啲師奶一張紙皮都殺到啲師奶一頸血啦，係咪？咁賭睇咩風水啊？但係我想問下，點解我會帶出呢個話題咧？就係咁，我身邊都咁啱，即係有啲朋友嘅朋友可能都係撈下偏門咁樣啦。咁咧，我亦都學咗算命，跟咗一段時間咁樣。咁我發覺有個好出奇嘅疑問就係點樣咧？就係譬如嗰位朋友啊，請咗個陰牌翻嚟咁樣，都係佛牌咁樣啦。咁咧嗰輪咧就即刻即係有啲嘢翻下，有啲工作機會翻咗咁樣，成唔成事我未知嘅，但係俾常人或者俾一啲咁需要掌握運氣嘅人，佢就會即時有個感覺，喂，好似有啲嘢翻，好似有啲甜頭咁樣，好似有幫助咁樣啦。咁但係最終個古仔其實係點樣咧？就係我睇過佢條命咧，佢行嗰啲年份係唔得嘅，直情係兇險嘅，即係有某啲官殺為忌啦，我哋叫做就係容易犯官鬼劫賊嘅嘢嘅。喂，咁但係佢又真係確實搞完個牌之後，好似有啲嘢翻喎，咁係點解咧？嗱，所有我接觸咗係幾十年嘅叫做神鬼 OK，佢係咪真係有能力去推動某啲嘢咧？我真係大膽講一句係冇嘅，即係我到今日我未見過啲鬼神啊！如果一張台 OK，嗱佢哋，但係佢差唔多每一個都能夠做到咧，機會同埋機緣
即係提升你呢個機會。其實就係個機會同個機緣逼迫一下啫。OK，一係你，一係佢啦。嗱，佢哋係會製造到啲機會同機緣嘅，包括埋我講真嘅，係神都係，你去品神都係。OK，嗱，品神咧呢樣嘢係我幾時俾我睇到嘅咧？間館入邊，我淨成立間館我係搞咗半年啊，到尾我恍然大悟啊！當時我係成立間館有成30幾人嘅。OK，我一路都唔知，但係期間有好多嘢進行咗咧，已經係自己感覺有啲奇怪，但我講唔出咩嘢咁奇怪。譬如有啲人想參與啊，但係每一次能夠去 set up 個壇嘅嘢咧，佢全部都唔得閒去接觸到嘅，所以佢每一次冇一次能夠出席到嘅。OK， 好啦，到最尾咁呢個你巧合啫，唔得閒好正常啊。當有36個弟子啦，到最尾 OK， 居然後尾我哋會寫翻個名牌出嚟啊！居然36個入邊有19個姓嘅，有個對聯出咗嚟啊嘛。嗱，譬如你姓殷嘅 OK，自然會有另外一個姓殷嘅會係同你一齊係兄弟嘅，但係唔會多嘅喎，啱得2個啫喎，因為你平時唔覺噶嘛。一寫出嚟，咦？喂，咁奇怪嘅，叫你砌都砌唔到喎。因為有成19、20 pair 人 OK。嗱，呢樣佢係特登顯示翻俾你聽，係咁樣噶啦。佢會砌啲機會出嚟嘅，但係記住呢個機會同機緣咧，可以話俾你聽。到尾問翻佢話係一瞬即逝嘅啫，係你把唔把握到嘅啫。把握到就係繼續，把握唔到就唔應該繼續噶啦。嗱，呢一個講到好似好禪啊，但係我眼見嘅運作方式就係會係咁。咁所以你見到有啲拜神嗰啲都係嘅，冇嘢做，但係我要養妻活兒，可唔可以求完神跟住有份工咧？好似好快有嘅，但係如果你計佢嗰年被財困，佢連到尾佢未必做一場嘅，每一個都個 probation 嘅。但係因為太過細，我好難每次細分出嚟啦。但係即係聽你咁講，其實因為常人就係可能我已經坐咗喺度都1年半左右咁樣，我就係爭嗰個機會啫。咁佢嚟咗，我就自然有個感覺係喂，有啲嘢嚟，我都個人都醒神啲啊咁樣。咁但係聽你咁講嘅意思係咪其實呢一個方法係唔能夠令到你可以好恆久咁樣改善你嘅生活咧？如果係真係可以恆久嘅，而能夠唔好話改變啦，改善我嘅生活，今日我已經呢度係應該係個佛壇嚟嘅啦。明白。但係我聽翻你咁講就係，因為佢真係確實咁製造嗰個機遇，但係其實即係我再諗翻，我學咗一段時間，會覺得哇！咁你而家係咪陰我咧？你整個幻象出嚟俾我引一引我入去咁樣，但係其實佢對於長遠嚟講改善我嘅生活，可能直情係有反效果嘅喎。我講埋個答案俾你聽啦，其實係唔實在嘅。係啦，我就係想帶出即假象，係實在，佢係一個氣泡嚟嘅，所以叫我都係你唔使諗嗰邊嘅。即係神係唔會干擾你嘅人生。記住，神係唔會干預你人生，但係佢會改變你嘅際遇或者改變你嘅心性。你去到呢個好深㗎啦，明唔明 ？OK。唔係因為我就係諗唔明，有時即係你除咗即係陰牌之外，有啲講到佛牌又點？跟住我心諗，喂，你撈嘢嘅喎，你撈嘢都唔係做緊好事啦。點解個神會幫你咧？你去到呢度堅嘅，你去到呢度，我都話佢哋係有咁嘅能力。係。呢個和合符係得嘅，好簡單。譬如你想追某個人 ，OK。嗰個唔受你溝，佢要令嗰連續發3日夢係你嘅。跟住佢就會對你有好感㗎啦。明。好似啲愛情降咁嘛，係嘛？呢幾下係得嘅，係得嘅，但係佢到尾都會憎你嘅。明。因為佢根本都唔係中意你，佢係俾個思路你嘅啫。你話喂，佢真正做咗件事出嚟喎，記住嗰係個機會。即係所以師傅你嘅意見就係始終都係命實在啲。最實在就係實在啦，明唔明啊？我到今日我絕對係把握到每個人嘅高低起伏，所以你先繼續運用呢一套。絕對係咯，咁耐有冇叫我兜過？唔係我叻啊，係套嘢得我咪唔使兜咯。係，不過我反而係想講翻一件事，就係講譬如頭先講嗰啲咁嘅諗啲偏財嘢啦咁樣。其實我應該即係以我嘅理解，其實可能喺調翻轉喺地理上面，即係風水上面，原來有啲嘢可以造就到你容易啲進啲偏財嘅喎。呢個係絕對得。係啦。可能擺啲嘢啊，整一整個。你講誇張啲就係呢啲人人唔識嘅啫 ，OK，就話幫你屋企 set 一個陣，咁呢個就嗌價都嗌高啲啊，明唔明？7個一皮大陣。係。唔知乜吸財咁嗰啲。咁其實就係
你明明係貴州，但係我俾你貴州呢個城市通商，係咁多啫。唔係因為我就係見識過，可能你幫某啲人擺嗰啲，咦其實係有啲嘢可以提高嗰個機會嘅都係啦，而再實在過頭先鬼神嗰啲例子，咁可能遲啲有啲集數，睇下會唔會師傅又講下呢方面。就可以唔牽涉鬼神又有幫助，反而更加有用呢啲。風水喺我嚟講係一個最難學嘅嘢嚟嘅，係最難學。因為你要等佢成效都有啲時間啊，要時間。但唔係真，因為真係見識過你，即係譬如幫啲人搞下揾發偏財嘅巒頭咁樣，咁你會知道，喂係真㗎喎。咁係因為風水係真㗎嘛。係，所以你係要運用嗰套嘢啫。言歸正傳啦，OK。咁所以因為我真係，如果講翻神佛嗰度講真嘅。我人生投入咗25年，但係到最尾呢，你話對於我生活其他嘢有冇改變，有冇改善呢？冇嘅。明白。